咁熱嘅，冇開冷氣咩？媽，我由翻出嚟救屋咩？屋企冇人啊？喂，你做乜仲唔落嚟啊？嗌咗人好耐咯喎。喂，你嚟咗啊？落邊度啊？落樓下玩啊嘛。哦，我可能冇聽到吧？定係你要做暑期功課啊？老師話佢啲功課要畫畫噶，你冇畫筆啊？好似冇喎，唔緊要啊！我阿媽聽日帶我去書城啊，幫你買翻套啊！我阿媽話聽日去完書城，仲要帶我去兒童公園啊！嚇！兒童公園唔係拆咗啦咩？超多人去啊，點會拆咧？而且咧，我姑媽嗰幾日翻嚟啊，話帶我去歡樂谷玩啊，坐嗰個歡樂幹線啊！哇！不過而家太熱啦，如果我嘅話咧，我會想游水多啲。你想游完水就熱狗腸啫，係咪啊？不過咁熱都係留喺冷氣房喎，不如去我表哥屋企啊！佢間房有冷氣㗎，仲有電腦玩添啊！佢部電腦有嗰個咩都市嘅。哇！呢隻 game 啊，今年出第6部啦，而且都用翻呢個城市啊，高清好多啊！你點知㗎？唔通你係未來嚟嘅？哇！喂，咁未來係點㗎？係咪同啲書啊、電視度講嘅一樣㗎？唔係，呢個只係一個未承諾過嘅未來，佢始終未來。哦，不過喺未來我哋仲係咪好朋友啊？咁梗係啦，我哋一路都係。係喎，約佢出嚟玩先。原來我冇加過佢。